正江縣差嘞，好靚，都係嗰啲河川形狀，感覺落去唔係好似東京咁大城市啦。相對地，我喺呢度見到特別多人踩單車啦。咁日本呢度揸車嗰啲風向咧，好奇怪。即係啱啱先我揸嗰段路，你會感覺啲風係一時喺左邊嚟，跟住下一秒係右邊過嚟，跟住下一秒係左邊過嚟，真係咁左右切換，好鬼得意。係嗰個快遞公司喎。哦屌！佢呢部車真係會跟住個限速揸噶喎。我感覺上日本個速度限制係廢嘅，已經係睇心情，你想揸幾快揸幾快。啊 ？Yeah， regular。你死啦！我唔知佢講咩。我係咪唔應該去呢啲細油站呢？啊 ，yeah， gas regular，yes。How much？ 哦，OK。直接停喺呢度先。哇，好痛，好痛！哇，好撚痛啊！唉，真係放側車，側車會停車，不過唔撚你。哇，好蹬啊！哇，單線行車突然之間單線咁，哇！屌個手機搞跌嘅，佢自己識鬆開噶咯，黐鬼線。Google Map 係咪真係黐孖筋㗎？冇事揾呢啲路叫我行。哇！我話煙喎，大佬。啊！講呢度。係。係。部車側邊都已花 Q 晒，塊板都有啲鬆咗出嚟，但係部車仲揸得行得。然之後個手機支架攣咗啦，喂，個 Action Cam 個保護鏡頭都甩埋，拉埋，真係黐條線。冇辦法，繼續去住先，藥房唯有去酒店嗰陣先再買。冇辦法啦，塊鏡搞唔到，揸住先。我仲要唔可以，我隻腳仲要唔可以喐得太多添，好鬼麻煩。Oh my god！ 係靚嘅，靚係真係靚嘅。我唔應該落左腳啊，好痛！我應該放右腳啊嘛。係唔係喎？我要去嘅係吊橋喎。吓 ？What the fuck？ 係靚嘅。哦，就係呢度。安靜。就係
下呢一座吊橋啦。哦，呢度。好啦，而家個倒後鏡鬆咗啦，要揾車行整，跟住手機架又彎 Q 晒，完全用唔到，咁所以唯有好彩個頭盔有耳機可以聽下導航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咁其實呢一度附近仲有其他景點我未去，不過個傷後盡心緊佢唔得啦，我搞唔掂啊！我真係。我揸翻出去先，真係黐 Q 線。Repair. Yes. Oh, just fix. Oh yeah. Okay. Thank you. 咁佢整嘢就啱啱先就遇到一個靚仔啊！佢整嘢就整好快。佢咁其實呢倒後鏡拗彎嘅嘢好容易整嘅啫。咁佢冇收我錢啦。浸溫泉啊！我都想浸啊！如果唔係搭損咗嘅話，我屌 Google Map 水鳩我咯，戇鳩，又話行得，黐撚線。屌，真係信牌好過信 Google Map 啊！黐 Q 線。好彩揾到間藥鋪，如果唔係死人，真係。終於行到64號路啊！離國道1號仲有16公里。嗰條就係國道1號啦，應該係上國道啦。